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路人乙借出嚟嘅。嗱，唔知大家對於呢架車同夢鈴嘅有冇印象啦嚇？對於我嚟講咧，佢只係一架模型同埋一架真車嚟嘅啫，我冇諗過咧有1:12嘅遙控車嘅，原來有7-8年嘅古董啊！即刻開始。嗱，喺網上面咧，我就揾到少少資料啦嚇，呢度咧就話1978年嘅，咁咧我亦都打開咗個盒，睇到裡面咧都的確係1978年嘅產品啊。咁最特別嘅咧，咁咧我就幾肯定咧，呢個係日元嚟嘅，11,000日元啊！78年原來呢架車咧11,000日元。但係今天咧喺 eBay 咧，當然 eBay 你可能話啲價錢就貴啲啦，7000幾蚊港幣啦已經炒到。嗱，47年前嘅一架車，當時係咩年代咧？田宮咧，當時呢架係主角車，斯力卡啊，咁你望到咧，同呢架車係咪有啲相似咧？嗱，呢架又係斯力卡，又係1:12。嗰架我哋而家手頭上呢一架咧，同夢鈴咧嚇，又係1:12。咁啊，斯力卡係賣12,000日元嘅，咁Fujimi 呢架咧11,000日元，有冇競爭能力咧？嗱，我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所有朋友，如果你有對於呢架車有記憶啦，或者當時玩過，或者有咩印象嘅，請你咧就留言啊！例如你話香港有冇得賣啦，賣到幾多錢啦？咁點解你揀呢架，或者點解你唔揀呢架啦？等等啊！我而家就打開個盒啦，唔好講咁多嘢。我咧就第2次望嘅，但係我冇完全清楚地睇下。咁點解我會睇下咧？因為我睇佢個說明書有冇寫年份。當時咧我仲未揾到好肯定咧係1978年。咁現在咧，我見到咧說明書裡面都有嘅。嗱，呢度有講78年嘅12月，咁啊即係肯定呢盒嘢咧係當年。好，拎開啲膠紙等大家望下先啊！呢度有條好長嘅右天線啊，嗰陣時咧未曾興一條防反天線嘅啊，78年咧咁長嘅金屬天線。但係個摩打咧就飛咗出嚟，380摩打嚟嘅應該嚇。咁應該咧就擠翻去呢度嘅，但係點解會打開又塞翻落去咧？有機會咧係之前嗰個摩打冇咁整潔，咁而家又換翻一個新嘅落去，話唔定係咁啦嚇。拎開嘅咧就係呢個遮住玻璃嘅皺紋紙啦，嗱，一粒令嘅，好得意。唔知係皺紋紙定係貼紙黏上去咧，就咁反光就當係嗰嗰塊玻璃啦嚇。咁呢個就真係好難考究，同埋一張貼紙啊。咁呢張貼紙都係跟翻真車嘅花款。咁我相信咧，好多人都想睇下呢個殼。哇！呢個殼啊，你睇下幾型，你睇下幾矮同埋尖。咁嗰陣時咧，我哋以為呢架車咧好快好厲害嘅，點知咧原來佢嘅匹數係有限嘅。咁但係你咧淨係講樣都殺死人啊嚇！同埋好似咧嗰個兩個車門咧，真車咧係即係好似隻雀仔咁樣打開嘅。咁啊，當然有好多車係咁嘅，但係都唔係大多數啊嚇。咁但係嗰塊玻璃咧，即係呢個車頭嘅玻璃咧，同個車頭嗰個頭冚咧，差唔多成一個角度。呢個咧就最令人記憶清楚啦嚇！哇，咁靚！咁呢件古物咧，我係成盒車裏面嘅即係精髓嚟嘅，相信係。咁啊，1978年嘅遙控車咧，好多咧都會有個人形嘅。
呢架都唔例外啊！佢有個框咁樣砌翻落架車嗰度，即係個車殼嗰度。咁咧就你喺外面望咧，唔會見到電子零件啊、啲遙控器嘢啊嗰啲咁嘅東西啊，真係遮住嗰個位啊嚇。咁亦都話俾你知咧，嗰陣時嘅車咧，即係依架車咧係得一個人坐嘅啫，隔離咧應該係 Nitro 嚟嘅，都唔知係咪。咁呢個盒咧就寫話一個 hard material。即係個底板咧係用硬嘅物料做，咁但係佢又冇講係乜嘢物料喎。我而家望落去咧，個重量咧係似一啲合金鋁嘅，咁咧但係咧就黑色嘅，即係黑鐵色嘅。咁我諗而家望落去咧都即係好新淨啦，大家都見到啦，好靚，同埋咧好纖幼。咁但係有幾厚咧？咁1點幾到嘅啫嚇，即係頂晒籠1.2mm厚嘅啫嚇。嗱，我而家研究過咧，都幾肯定咧，佢應該之前擁有呢架車嘅人咧，當然唔止係路人乙啦嚇，係冇特登界開呢啲嘢嘅。咁但係呢度都裂開咗咧，應該咧都係歲月咧令到佢轟裂啦嚇。因為咧而舊呢嚿嘢咧應該係攞唔到出嚟嘅一個機變。咁但係個機變嘅狀況咧，都係保存得好好啊！咁如果呢個咁嘅形狀嘅機變，一定可以褪前褪後啦。似乎咧係多過3前速嘅，似乎係有好多個前速嘅，一陣間睇下就知道啦。咁直情有 Fujimi 嗰個牌子喺度，咁呢個珍貴之處係在於呢度啊！呢嚿嘢如果單買咧，有得買嘅話咧，應該都唔平。咁呢條咧就係條尾軸嚟啦，呢條尾軸黑色嘅鐵嘅。咁啊，大家睇下嗰個瓦叉齒啦，嗰陣時呢啲瓦叉齒咧，真係每間廠都好相類似嘅。咁我之前睇過有另外一啲牌子，唔係淨係田宮嘅，都係咁上下啦嚇。咁呢個380摩打頭先睇過啦，跟住咧仲有幾塊好似個底板嗰種質料嘅物料。可能咧就整埋個車轉彎嘅部分啊！呢兩個轉彎嘅部分似唔似76年嘅嗰架田宮保時捷嘅嗰種設計咧嚇？會唔會係有啲大家互相學習啊，或者係抄襲啊等等咧嚇？嗱，今天可以睇到佢4條胎咧，海綿胎嚟嘅，都仲係好新淨嘅，唔似係47年。OK， 咁你話即係呢個包裝你認得啊，一定係好耐之前㗎啦。咁但係如果我咁而家拆開佢，見到嗰4條胎，應該咧覺得好似今日買咁嘅。咁呢個保存得好好。嗱，呢4個碌拎除咗呢個甩咗之外咧，其他嘢都係好新淨啦，好靚。OK，嗰陣時咧都已經有銀色嘅模型件啦。我相信咧 Fujimi 出模型咧有翻咁上下日子嘅。咁所以咧，佢哋應該都出得好好嘅。咁所以啲膠料唔會係一個問題咧。呢度有2個咧，原來我送咗2個咧，我嚟擰實碌嗰啲工具。咁係用膠做。咁相信嗰陣時係白色，而家咧就變成橙白色啦嚇。嗱，雖然唔係田宮嘅產品啦，但係你都望下，佢用田宮嘅。某啲年份嘅車輛咧係好相近，尤其是同76年嘅嗰架保時捷係好相近，連包裝嘅組合咧都好相近啦，包括呢個工具啦，同埋一啲橡筋啦。其實呢度裡面仲有啲咧一啲電片同埋電線嘅。咁呢一個咧應該係支撐住嗰個機變嘅一個物料啦嚇，呢個咧就冇話係咩硬嘅物料嚟嘅，咁我唔都係鋁咧集出嚟嘅嚇。好，呢個咧泵把嚟嘅，你估係車頭定車尾咧？啊，呢個係車尾嘅，咁啊可以咁樣拎住架車嘅，到時啊咁啊比較大個。咁有一包螺絲同埋絲帽，咁啊鐵嘅嘢，仲有啲膠嘅collar。
又有另一包螺絲同埋絲母啊！呢度大量好多，全部3mm。嗱，呢啲彈力條有2條，唔知我嚟做乜嘅咧？係咪我嚟固定個車殼嘅咧？定係我嚟固定其他嘢啦？真係唔知道啊！好，佢送嚟咧有2粒摩打齒嘅，銅嘅顏色嘅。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有陣時有啲銅嘅，大部分啊都係銅嘅摩打齒，跟住咧有啲車軸嘅部分啦嚇。跟住有啲好大個嘅銅 bushings， 銅嘅杯士啊！呢個照計係車尾嘅嚇，你睇下有邊嘅。咁仲有啲 lock nut 係我嚟固定嘅車轆啩，有啲長螺絲啦，同埋一啲戒指啦，仲有啲彈公仔。好，呢班係一啲包波頭推杆嚟嘅。咁你話佢嘅質料或者個設計好唔好咧嚇？7、8年，我覺得都幾好啦。嗱，7、8年有電兜，呢個電兜咧係俾4粒中電嘅。咁跟住咧仲有一個膠泵把啦，唔知係咪 ABS 啦？如果係 ABS 就好啲啦，如果唔係咧就容易撞爛啲啦嚇。咁啊好大個嘅車頭泵把。咁呢包有啲厲害啲嘅粗嘅螺絲啊，4mm 螺絲啦，有啲銅管啦。咁可能係啲轉向嘅部分嚟嘅。哇！呢嚿銅好厲害啊！呢粒銅咁大粒。嗱，呢啲應該係一啲 servo mount 嚟嘅，如果冇搞錯嘅話。跟住咧，仲有好多3mm 螺絲，有啲2.5mm 螺絲，戒指同埋6角嘅絲母。咁呢2塊係咪喺側邊嘅咧？啱啱一對，可能就喺側面嘅啦嚇。嗱，雙面膠紙嚟㗎，不過咧已經失去個黐力啦嚇。咁啊散咗。嗱，仲有一塊咁細嘅金屬件，應該咧就係我嚟裝住，我嚟固定個熄着掣嘅，固定個開關掣。咁頭先我講呢個部分嘅時候，淨係講咗機變，其實應該咧話俾人知咧，呢度仲有個摩打座，因為機變還機變，摩打座還摩打座，佢只係擠埋咗一齊啫嚇。個摩打座咧應該喺架車嘅後邊，機變咧就比較前翻少少咯。咁咧你見到咧呢個摩打座咧，呢邊可以裝摩打，呢邊亦可以裝摩打，不過似乎呢個咧就係比540大細啊。呢個咧就比380嘅啦，唔知有冇搞錯？咁好彩咧，我哋有說明書咧去印證好多嘢啊！咁而家你望下呢本說明書嘅設計咧，仲有Fujimi 呢個牌子嘅，講明係1:12啦。咁如果對於呢個車唔熟悉，自己揾翻呢啲資料啦，我哋睇過下之前。咁但係就唔係因為呢架車而睇過呢架車嘅資料啦。咁嗰陣時就覺得哇，好失望啊！原來呢架車咧嗰個馬力咁普通嘅，咁但係咧個車殼嘅設計咧就真係劃時代。你話而家2025年有冇啲咁科學碌嘅車咧嚇？即係咁個外表咁未來嘅咧嚇，而家都未有啊。咁咧開頭睇下係咩先，當然係要儲齊所有工具或者附件啦。咁跟住咧嗱，呢個車嘅轉向咧，真係我覺得同76年嘅田工車係真係好相近嘅，都係咁嘅樣啦。咁又有幾個窿俾你揀，咁你就可以即係大啲角同埋細啲角啦嚇。由於咧係1:12嘅車咧，個 servo 就無可避免地一定係擠喺車頭噶啦，就冇位擠嘅嚇。嗰陣時啲 servo 都好大，咁啊好快話嚇幾個步驟已經嚟到砌好個車頭擔。咁啲支柱咧原來咧係真係呢度嘅，咁先至可以令到個車高啱。咁當然你可能要自己攝過啊。佢原來咁樣係即係較高嘅車頭轆，令到個車底矮嘅。咁
咁咧呢度就講嗰個橫切面啦，後嘅車尾車軸嘅橫切面係點嘅？咁啊有個瓦叉啦，咁跟住咧嗰兩粒側壓嘅 bushing 就喺呢度啦。有彈弓咧，個彈弓係避震用嘅嚇，即係同76年嘅田公車真係好相近嚇。咁咧你睇下嗱，望下啦。咁跟住咧就整好個車尾擔啦，個尾擔係有少少避震嘅。跟住就整摩打。咁呢度咧就係俾個380摩打你嘅。咁跟住就整尾泵把，同埋頭先嗰啲金屬件你睇嗱，喺呢啲位置啦嚇，個開關掣嘅金屬件啦，嗰兩條彈弓條原來真係呢度，咁係愛嚟硬開呢兩個部分，啱啱棘住個車殼嘅。OK， 嗰兩條彈弓條啊，原來咁樣用。咁佢呢度咧就叫整呢個電盒嘅。咁用電盒嘅話咧，即係用4粒電芯啦。不過你可以搭咗一嚿 NICD 電充電，可以咁製。咁即係同樣嗰個電盒咧有兩用嘅，就唔會話一格格咁你擠唔到你嘅NICD 電啊。嗰陣時有 NICD 電啦。咁依嚿嘅 NICD 電咧應該就係6W嘅 NICD 電嚟嘅。因為咧就平面又長方形。好啦，咁咧呢度咧就話俾你知兩個乜嘢嘅場合咧？乾電池嘅場合同埋叉電嘅場合嘅時候，架車有少少咩分別啦嚇？都係兩用嘅，幾好啊！跟住咧呢個位置咧就開始教你整車頭嗰個轉向 servo 啦。嗱，頭先嗰啲真係 servo 左嚟嘅，咁可以褪左褪右啦嚇，亦都可以褪前褪後啦，咁就校好個角度。咁啊兩邊係波頭咧，呢個係難得嘅。OK， 田工咧好多時候咧一邊波頭，另一邊咧就有一條直角嘅金屬咁啊算數啊，一個 S 型嘅金屬咁，但係佢真係有兩邊波頭。咁跟住就整呢個機變同埋機變用嘅 servo 啦，開關掣啦，接收嘅安裝啦，咁就整好架車噶啦，咁就可以去試下個左右啦嚇，車架就完成啦。咁但係跟住咧最喜歡嘅部分應該係個車殼。嗱，呢個係個 Lexan 殼嚟，咁所以咧又平過田工嘅膠殼，斯力卡膠殼，又 Lexan 殼嚇，咁即係佢嘅競爭能力其實好好喎。你有冇買呢架車咧嚇？叫你油油。嗱，呢度咧就係嗰兩條金屬彈弓條嘅用途啦嚇，啱啱咁棘住個殼。咁個殼咧原來要轉窿仔嘅，轉窿仔之後咧就再加呢個金屬架落去後面嘅。咁啲螺絲咧就會有少少外露啦。咁但係4粒細嘅螺絲咧，2×6嘅螺絲喺出面嘅螺絲頭啫。咁所以咧外面望落去咧個殼依然係即係好大地方係完整嘅，就唔使轉穿嘅幾個殼柱窿咁密突啦嚇。咁跟住咧就教你粘貼紙啦，同埋油顏色啦嚇。咁啊完噶啦，咁啊叫你辨認部件啊，係咁多。嗱，有啲謎底啊解開咗啦，例如嗰個變速咧 4-step speed from low to high，原來有4前速嘅。咁咧仲有咧佢話咧oilless metal is used in the rear axle， 咁睇嚟咧就即係話咧嗰個尾軸咧嗰粒 bushing 咧就唔使落油嘅，係咪呢個意思咧？
呢個真係好奇怪啊！俾我就應該會換咗嗰個右邊嘅 bushing 變成右邊 bearing 嘅嚇。咁咧差啲唔記得咗咧，個變速咧仲有迫力嘅，有 brake control 啊。咁睇嚟咧就係又可以向前有4前速啦，又可以褪後啦，有 brake control。爭在咧褪後嗰度咧有幾多個速度咧？呢度冇講。嗱，補翻個角度咧，你會見到原來個變速下面咧收埋3個電阻，咁有3個電阻應該咧就係4前速啦。當然，跟住咧原來個後面都係4前速，仲有迫力啊！嗱，呢個部分咧就補充翻啲資料啦。原來咧由於540個摩打咧，如果安裝嘅時候咧就擠喺另一邊嘅車嘅另一邊，咁所以咧如果你駁嗰個機變咧，你都要將正負極調轉。我哋再一次欣賞下呢個殼啦嚇，我就好中意呢個殼，我唔知你點諗啦嚇。咁啊，大家睇下咧原來個盒裡面都有少少嘢嘅，話呢個設計者叫小野昌郎士。咁但我睇到咧佢個摩打座咧都有少少同我哋而家頭先見到嗰個有啲出入啊，左右有啲唔同嘅，唔知係咪啦？咁盒嘅另一邊咧就睇得清楚啲啦。仲有呢度呢啲就要你買齊啦。咁呢個車嘅外形啦，個牌子啦，嗰陣時原來呢架車叫做 RCC5嘅。咁但係我揾咗好耐咧，網上面就冇呢啲資料啦，反而。咁我相信咧都係買咗 license 嘅，先至會有呢張貼紙仔。我記得咧。我都買過呢盒嘅1:24模型定1:20，唔記得咗啦，都係有張咁嘅貼紙仔。咁咧你睇啦，比賽用嘅，咁有啲比賽咧嗰陣時1:12咧就用380摩打嘅嚇。咁原來呢個人咧就係小野昌郎士啩，我相信嚇。咁佢又中意玩真車嘅比賽嘅。哇！原來咁有來頭，咁亦都有一個解剖圖啦。咁頭先我哋見到嘅英文，應該呢度就有日文啦嚇，即係架車嘅一啲重要嘅 features 啦嚇。嗱，盒嘅下角咧都有個好特別嘅句子啊，獨佔契約商品，我淨係識得讀呢一橛，但我估計咧就係呢架車嘅車型咧。就唔可能再賣俾其他模型廠啦，即係話咧，Fujimi咧就獨佔呢架遙控車嘅出品權啦，即係田宮啊，其他嘅牌子咧就唔可以攞呢個車型嚟再出產啊！嗱，感謝路人乙咧借出咁好嘅嘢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佢有機會割愛嘅，如果你又有興趣嘅話咧。請你咧留低個聯絡。如果你喜歡呢啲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我播放清單睇咧，可以睇翻之前嘅所有古舊模型或者新嘅模型。嗱，如果你有類似咁嘅東西咧，請你都話俾小弟知啊，我會嚟攞嘅。盡快同大家見面啊，拜拜。